小朋友，你哋有冇試過喺黑暗裏面伸出雙手摸下周圍嘅嘢呀？其實雖然睇唔到，但你哋可以用耳仔聽，用鼻哥聞，用手去摸，去感受呢一個嘅世界。今日我哋就一齊嚟聽陳日晴去演繹一個特別嘅故事啦。書名叫《看不見也沒關係》。我爸爸雖然唔識揸車，載我哋去遊樂場玩，但係揸過山車嘅時候都係爸爸。爸爸雖然唔會幫我哋影相，但係佢會叫我問玩具方向。爸爸真係好一神就香美我爸爸雖然佢好高好大力，不過佢唔俾我騎膊馬。不過爸爸佢好鍾意同我一齊玩旋轉木馬。喺樂園入邊，爸爸最鍾意就係驢仔。只要爸爸摸一摸驢仔條頸，驢仔就會笑噶啦。我都好鍾意驢仔，因為驢仔會攞條脷去舐我隻手，嚇到我笑出聲。喺樂園入邊，我會拖住爸爸隻手，然後將我見到嘅嘢話俾爸爸聽。因為我爸爸睇唔到嘢㗎，不過即使爸爸睇唔到嘢，佢都可以一個人周圍去，因為佢有支8手杖，慢慢地小心翼翼咁。爸爸跟住萬人徑喺街嗰度上邊行，聽住嗒嗒嗒嗒嘅聲音去過馬路。喺街外，我要幫爸爸嘅事有好多，但喺屋企，爸爸所有嘢都做得好好。爸爸會打掃啦，會洗衫，會幫我煎荷包蛋，仲會幫我沖涼。不過有時會調轉咗件衫嚟着。爸爸最叻玩就係木哩哩，爸爸你嚟搵我啦！無論我點努力匿埋都好，爸爸總係一陣間就搵到我噶啦。爸爸你都睇唔到嘅，你點知我喺度噶？阿女，雖然我睇唔到嘢，但係我耳仔仲可以聽到好多嘢噶。用鼻哥去聞下啲味道，用手去摸下周圍嘅環境，咁你就會知道有好多嘢噶啦。爸爸，我好眼瞓啊，你可唔可以講故事俾我聽啊？一閂燈，成間房就黑咪蚊，但係睇唔到都唔緊要。爸爸都會講故事俾我聽。用手指幫我講故事嘅爸爸真係好有型啊！